小朋友有問題嘅時候咧，真係都幾難去解決嘅，因為小朋友咁細個，都知道咧唔打同埋鬧唔係一個解決方法。咁係因為幼稚園啦，家長都係新手嘅家長啦，佢哋都唔知點樣可以管教小朋友，咁所以就特登咧今日就有呢個 topic 去俾家長知識啦。咁我順便嘅即刻借住嘅機會問下羅博士啦。其實小朋友一般有啲咩問題咧？即係喺管教上，家長最難嘅，其實係邊幾方面咧？嗱，我諗一陣我會講得詳細啲啦。咁啊，最初咧就話佢哋唔聽話，細個就聽話嘅。咁啊，越大咧就係你支笛咧，佢未必聽。但我成日都覺得可以有第二個方法同佢講噶。咁啊，我好記得咧，我第一次講 EQ 喺愉景灣一間小學。咁啊入到去咧，有一個好似洪金寶嘅爸爸就坐咗喺度。然後我就第一句問佢：我話平時你點樣教仔女啊？得兩個方法。你估咩啊？打同埋鬧。喂，我話爸爸，今日我講 EQ 又唔打唔鬧嘅喎，咁啊，所以我咪嚟聽下你講乜咯，咁啊。咁我話嗱，我希望你改變。如果你願意改變，你坐喺度；你唔願意改變，你可以走。我真係咁講，因為我問佢你用咩打啊嘛？佢話我以前阿媽咧就用單藤條，我而家係孖條。打佢係聽話噶啦。咁我話我講嘅嘢同你好唔同嘅咁。咁係嗰陣時慢慢開始，我覺得係得嘅，同埋呢一代嘅孩子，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好叻。老師都話俾我聽，教都唔易教，因為佢哋好多嘢咧，有啲甚至識上 ChatGPT 啊，咁啊話老師你錯咗啊咁。咁我覺得慢慢嚟啦要佢哋聽話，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家長你心裏邊又要有個藍圖。你要知你想你嘅孩子成為一個怎樣的孩子？以前咧叫 X 世代、Y 世代，呢一個世代叫 Alpha 世代啊。咁佢哋咧係從細個咧已經有智能手機噶啦，中意睇 video 啊，學校有噶啦吓。其實我呢幾個禮拜喺間學校教緊創意寫作，咁啊校長就同我講：羅老師，你下個禮拜咧俾個 PowerPoint 得噶啦，個個都有 iPad，小學拎住個 iPad 就可以教，以前要印出嚟噶嘛。嗱，咁呢度俾大家睇下啦吓，講下唔同嘅世代，但係咧呢個 Alpha 世代咧，獨立完成工作嘅堅持力，識得溝通吓。我想俾啲即係闊啲嘢俾大家睇下。作為父母，你要教佢咩咧？專注力好緊要。專心做嘢。Alpha 世代嘅特質，數位原住民 digital 由細玩噶啦，全球嘅大事，佢哋睇嘅嘢唔係淨係指香港，佢哋接觸到全世界嘅嘢。心理健康冠軍，佢哋注重心理健康嘅吓。獨立特立獨行者，自己有自己一套創意奇才，但係情感同埋心理上邊咧。我琴日開咗個委員會，可能大家都聽過，精神健康諮詢委員會，之前係阿黃仁龍司長，而家係林正財醫生。咁我哋琴日就講一啲嘅調查咧，係話 Facebook 社交媒體影響人嘅心情，有冇啊？有啊，好容易有樣嘢叫咩？比較。哇！你又去嗰度食情人節餐，我嗰間仲好啊咁。其實我呢幾排喺度睇緊 AI 同教育。我哋落後緊我發覺係落後緊我哋以為 AI 就係 STEM，no，STEM 其中一樣 AI 係講緊將來機器或者人工智能可以代替到教學某啲角色，但係有啲乜嘢角色代替唔到俾你望？自主獨立，佢要有自己嘅思維諗嘢。嗱，第二樣嘢弱噶，自我管理。有人話俾我聽，因為我而家連大學都講埋啊嘛，家長教育。咁啊話咧，你如果約呢一代嘅年輕人，約佢嚟見工啦，你唔好話要12:30，你話12:30打後就得噶。咁嗱，如果呢樣嘢啊，各位家長，你哋喺小學培養到佢對時間有觀念，識得自我管理，我成日都覺得將來出嚟容易揾工。呢樣嘢弱嘅，同理心腸，推己及人，愛關懷。因為而家再唔係一個人嘅成績攞得最好你就掂，no。譬如咁講，你個仔入去考試啦，
然後咧其他都有唔同嘅同學喺度啦。然後咧佢讀嘅英文讀嗰篇文讀得好好，好準噶。但係咧突然之間隔離嗰個咧拎出嚟讀咧甩甩咳咳。咁你個仔點反應？嗰樣嘢緊要。你個仔，he's so bad 咁啊，摟噶吓，有啲學校。但係如果個學校嘅校長覺得 he's so bad 佢啱咧，你都諗下要唔要去吓？係好睇佢同其他人嘅互動，同在、樂觀、自信、激勵、成敗、獨立、美德、情緒，好冇？落去第一個，同在 presence。佢哋需要我哋好好地同佢傾偈。所謂傾偈唔係佢翻到嚟食飯第一句問佢咩咧？你知唔知最排頭位係咩？做咗功課未？我教寫作班咧，有一個 section 叫做羅老師估你唔到吓，佢哋好中意啊，因為佢唔知我做乜。咁啊，我試過有次咧就教佢哋同理心，我就攞咗我最污糟邋遢嗰條褲，有啲爛爛地嗰件牛仔恤衫，然後攞埋個兜坐喺課室門口。我話今日我唔係羅老師，我係露宿者，我叫阿圈露宿者，你哋嚟同我傾偈。我曾經問啲學生，我話點啊？你阿媽同你出街會唔會俾錢啲？即係我哋叫乞兒啦，露宿者會。咁然後我話咁俾咗錢之後會講咩啊？個個都爆出嚟，你估講咩？就拉個仔行埋去，你睇佢啊，佢點解做乞兒啊？你知唔知啊？然後點啊？因為佢唔讀書咯，佢唔讀書啊，第時咧你又做乞兒，我俾個兜你靚啲，你坐喺佢隔籬啦咁。咁跟住我講咩咧？我就講一段故事。我採訪過康樂大廈有一個叫陸婆婆，姓陸嘅，日日喺康樂大廈有個兜喺旁邊乞錢。我要訪問佢，所以我探咗佢好多次。到咗一個地步，佢帶咗我翻去佢觀塘嗰間籠屋，大家知唔知？即係鐵籠嚟嘅吓。咁我翻到去，我去到好震撼，個畫面咧就係陸公公坐咗喺個籠屋嘅床度。我用4個字形容，希望小朋友聽唔明，腸穿肚腩。因為佢做完手術冇錢埋口，坐咗喺度嘆氣。我望住陸婆婆，佢話：羅小姐，我嚟乞錢，我要搵錢醫我老公。我睇完呢個畫面之後，我再唔會隨便話佢唔讀書，佢冇用，佢出嚟乞錢。小朋友聽完好入心噶，好入心，其實好有同理心腸，專注聆聽，專注同佢溝通，因為佢哋需要。呢本書我送咗俾人啦，意想不到的幸福家庭秘訣。嗱，你又以為咧？佢係講咩叫幸福家庭？佢大半本書都講咧，點樣同仔女傾偈。佢因為第一要放低手機，得唔得？好好地傾偈。然後咧，佢直情定埋啲規矩啊。10分鐘優質交談，唔係我哋講，俾佢哋講下嘢。Potential 係你睇到佢有潛能，鼓勵佢去做。爸爸媽媽嘅角色，細個係保護佢。行到馬路你要拖住佢，等佢唔好俾車死。小學係咩咧？慢慢咧係引導佢，引導佢你嘅藍圖。我好記得我最早期揾啲家長叫佢填，大部分填快樂，所以一唔快樂就轉校，唔係咁嘅吓。快樂又好，唔快樂又好，我哋要俾一啲艱難，等佢識得去度過。如果唔係到青少年出事。我去到佢就話：我好希望咧，爹哋媽咪對我嘅愛咧，係好似一盆巨大而不會凋謝嘅花，日日新鮮。佢哋要愛，我哋成日以為佢要打機，唔係啊！佢哋想我哋陪伴得佢多啲。家長對孩子講嘅說話，一句說話可以鼓勵佢，但係亦都可以刺傷佢。話說好多年前，我其實一路都有教創意思維寫作班。
我班裏邊有個男仔好俾心機。第一堂我就覺得呢個咁負責任但係比較內向嘅孩子，俾佢機會做組長。於是我就同佢講：同學啊，我想揀你做組長。唔得唔得，我話點解唔得啊？爸爸媽媽話我係廢柴喎，廢柴係唔可以做組長噶。我話你諗多一個禮拜再翻嚟啦。嗰日全班30幾人。呢個同學未入嚟之前，我就教佢哋，我哋咁樣拍到佢起身肯做組長為止。結果佢有冇起身啊？有啊。佢話好啊，我試下啦，羅老師。完咗個堂，我話同學感覺點啊？好嘢好嘢，廢柴可以做組長。我 stop， 你唔係廢柴，你係咩啊？火柴。不過我好想大家睇一句話的力量，一句鼓勵嘅話，改變一個人噶，但係亦都同樣可以摧毀一個人。好多父母話俾我聽，點解我會講？因為我上一代同我講咯。所以我哋做父母最大嘅一個嘅醒覺就係你發覺上一代對我哋做嘅嘢，我哋唔中意、唔接受，唔好再做落去。第二，樂觀啊，樂觀要由細教。樂觀是 learned， 你記住啊，即係可以重新學習。咩叫樂觀呢？就係面對挑戰嘅時候，我唔識噶吓，呢度俾埋你對白啦吓，這個我唔擅長，你覺得自己唔擅長，要唔要我幫呢？嗱，我哋父母咧好容易好簡單就成日用 order， 你要乜你要乜，但係轉一個說法，佢會肯噶。我最近我大孫就好乖嘅，我第二個孫你哋唔知係咪？第二個咧係叛逆嘅，即係你一叫佢做咩，佢就一定話我唔做吓。咁然後咧玩遊戲咧，我嘅方法係嘛啊？咁啊，我第二個孫大孫同二孫喺度嗌交啊吓，咁啊二孫就搶嘢啦，因為兩個爭2年啫嘛。我嘅方法，我話係咁係咁，咁啲父母就停咗喺度咁點咧？你估我點做？我最初都話一人一次，但係第二嗰個咧唔得，我話係咁就係咁吓，然後仲叫我收聲添啊！好惡搞我吓，咁點算咧？哦，係啊，你個方法係啊，好啊，婆婆好尊重你噶。嗱，你可以自己咧就用你個方法喺度玩喎。其實佢個方法係將啲嘢掟晒落地。我話嗱，咁你就專心玩咯。我咧就同哥哥咧，我哋就喺呢邊，但係我好歡迎你過嚟。我全程都係咁講嘢。咁佢唔夠2秒鐘過咗嚟吓，即係咧佢覺得佢係被聆聽啊吓，同埋咧當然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 distract 佢，即係分散佢注意力吓。又或者有啲好勝嘅咧，我諗你都係嗱，我真係乜都出過。我諗你都係唔識噶啦，我哋行先，跟住話佢識，係咪？自信，建立自信嘅方法，你估喺啲咩度建立佢自信呢？佢最差嗰科數學，你要建立佢自信，叫佢每日做100條，得唔得？佢憎死數學。我個女4年級嘅時候都講下呢個故仔，咁佢喺係咪呢度？之前佢喺間女校讀，唔係最叻嗰間吓，我聲明唔係嗰間。咁但係咧，佢數學成績75分平均，好唔 OK 啊？但係全班最低分嗰10個啊！但係你如果睇咧叫 above average 噶。咁我收到老師嘅通告，誠邀你個女咧就參與我哋學校，佢係叫做唔知咩數學輔導班啦，就唔係叫拔尖保底嘅保底啊。咁啊得10個入咗去啫。但係同時咧，我個女咧好想入學校乒乓波隊，又係收到一個通告話你個女被揀選入學校乒乓球代表隊，同樣都係禮拜4中午12點半。咁點啊？嗱，我又問下人生交叉點，如果係你會俾佢去乒乓波啊，定係數學班啊？咁佢一定係好中意，咁好努力先至入到去噶啦。咁
都係同一個時間，咁不如留翻啲時間做佢真係中意嘅嘢先。我基本上都係咁，但係咧我就寫一封求情信，我寫咗4頁紙啊，因為嗰陣時啱啱咧就讀完多元智能嘅即係嗰個 course，咁我就同校長，我寫咗俾校長，我敬愛的校長，我知道你嘟，但係我個女咧就十分鐘情於打乒乓波，懇請你嗱，千祈唔好好惡咁，我而家話咁，懇請你給他一個機會。至於數學，因為我是讀數學的，我試試幫佢啦咁。但係原來數學咧，其實4、5年級我都多講一句，有啲嘢棘住咧係文字體唔識解嘅啫。只要佢解咗文字體咧，即係喺嗰度行咗出嚟咧，其實我個女後來最高分個科係數學。佢係有啲嘢棘住，你要睇佢咩棘住。好啊，俾佢目標，相信佢，支持佢。第一，同佢一齊做運動。但係首先爸爸唔好沉迷打機，爸爸同佢跑步因為我而家我女婿咧中意打籃球，個禮拜咧同乖孫打幾次嘅，咁佢哋都沉迷，會中意打波。第一，第二咧係大自然，真係有數據話，當你帶孩子去行山，去接觸大自然嘅時候咧，一佢少咗抑鬱，情緒會好啲；第二佢未必會咁沉迷打機。信任孩子，好中意呢句。每個孩子都可以成為冠軍 champion， 因為成人明白佢哋將佢哋連結，於是佢哋能夠發揮所長。落去啊！激勵，有冇聽過呢個叫5種愛嘅語言啊？婚姻需要，屋企都需要。肯定嘅語言，你真係好叻啊！精心嘅時刻係好好地同佢相處。有一年我喺深水埗講堂，有爸爸媽媽就行出嚟，帶住個12歲嘅女，佢話：羅小姐，你幫下我啦。我話點解？佢話咧，阿女唔同我哋傾偈，即係佢叫阿女行開。佢話咁點算？我就問咗個好關鍵嘅問題：點解12年你都唔翻嚟？係咪？今年你翻嚟陪佢咧？我生咗個仔，老公同我講唔使幫佢啦，翻香港我照顧個仔。咁你明唔明啊？明我嗬？你估下12歲個女唔知阿媽點解翻嚟？然後佢哋話阿女唔答唔傾偈唔睬佢哋，因為佢知道點解。佢問我可以做啲乜，我話精心時刻，每個孩子都係你愛嘅，最好唔好偏心每個約會佢12歲，單獨同佢出去食佢中意食嘅牛扒，彌補嗰啲時間。我冇一條橋可以幫你即刻幫到佢，但係唯有你願意付出愛，你俾佢知道，喂，除咗係仔之外，我都會重視你，係嘛？因為你能夠孕育佢12歲之前係好關鍵。到13、14歲啊，另外一幅圖畫啦唔睬你啊，唔講嘢俾你聽啊，等等啦。好，彼此服侍，斟茶遞水，佢都可以服侍你喎，係咪？落去身體接觸，各位爸爸特別阿媽，4年級之前攬多啲，真係噶，因為到4年級開始，佢哋已經踏入青春期。以前我哋話 Form 1，而家唔係啊，有好多咧，即係好多嘢，我哋成日都想係咁。你攬佢又好，錫佢又好。4年級打後係啦，而家錫得，4年級之後冇啦，因為佢哋開始成熟即係做呢啲嘅親密嘅動作喺屋企好啲，表揚佢努力。你真係好俾心機喎，你做嘢嘅態度好認真喎。好難，但係你冇放棄啦。呢個我成日都同我乖孫講，因為咧佢最初一定講咩？好難。我話你未試過，試下啦。唔得，唔係咧。婆婆見你好多嘢都專心，你記唔記得上次啊？你咁樣你都做到啊？試啦。你要有根有據，你唔可以淨係喺度不停咁重複你個對白嘅。你俾佢知，喂，你真係得㗎喎。咁細節你進步咗好多。你啱啱咧前幾日寫文，你寫到3行嘅啫。今日你寫到多一行喎。你要講合作精神
將自己嘅嗱呢度冇一樣講成績噶，呢個就係心流，目標一致，專注嘅。我識得有啲小朋友到而家真係做咗數學家吓，佢細細個2歲，我帶佢行商場，咁人哋商場梗係睇有零食啊、玩具，佢唔係喺度數燈燈啊，然後入到超市咧就睇嗰啲價錢，然後就自己做加數。咁而家真係咧，即係哲學啊、數學啊係有用嘅，俾大家再落睇睇。呢個咧係我乖孫嘅塗鴉，佢學校俾佢 free drawing，我都覺得幾唔尋常。佢最近咧，但係佢又唔係好自在喎。佢最近攞獎咩一等獎，我話嘿隨便啫，咁我唔知佢想做乜啦吓。咁啊俾大家望下，原來而家咩叫做 free 咧，就係任佢畫，佢中意你唔好話呢樣嘢唔似啊咁。佢其實就係畫個城堡啊，我都唔係好知佢畫乜啦吓。有啲係坐監啊咁。好落去呢個。學校如果有機會，圖書館買下呢啲書都係好嘅，係一種同理心。而家 SEN 嘅孩子咧就越嚟越多，但係我都要講句，唔好咧一次 assessment 就定到佢係有事，可能嗰日少爺脾氣唔好啫。成敗得失，我哋呢一代嘅孩子一定要學失敗。以前美國成日都講 I'm special， 我好特別，你又好特別，即係個個都冇乜特別。而家唔係啦，要講 I am not special。你出嚟你未必好特別但係你獨特你會失敗，個個都會噶啦。同佢學習，為佢鼓掌，係嘛？而家唔係噶嘛，而家你有乜叻啫？唔係啊，胸襟闊度係我哋需要教我哋嘅孩子嘅。輸對孩子係重要，不嬲都輸噶啦。你估第一次贏咩？我話輸都輸得開心，贏輸都係一個過程，係話俾我哋呢一代，唔係淨係攞第一先開心。我最近都話俾我女聽，我話知唔知你個仔都好似你啊？因為佢個仔咧又要我成日出情景題，我話有一日你個死黨呂嘟嘟、呂小明咁啦吓，你見到佢咧喺學校啦，佢打另外一個同學，咁你會點做啊？第一，老師呂小明打同學，你要罰佢。第二，因為呂小明係你個好朋友，你會行過去，你唔好打同學啊，知唔知啊？老師會罰噶，你勸佢唔好做。第三，翹埋雙手睇下呂小明點。我乖孫揀咩啊？第二，我會去同我好朋友講，我會勸佢。我同阿女講，我話你個仔似你啊！呢啲就係我哋好重要要教佢嘅一啲品格，而唔係我睇你點死而唔係喐下就告俾老師。我仲有一個工作坊係 EQ， 我唔記得咗，係去附近嗰間幼稚園做咗3次咁到最尾咧，我就話咧，家長你諗下你心裏的對白。咩叫心裏嘅對白？係當你嘅孩子做咗啲嘢你唔中意嘅成績啦，考試唔好啦你見到佢好曳啦，你心裏邊出嚟嗰句係咩？又嚟啦，有冇搞錯啊？大煲啦，大劑啦，死梗啦！嗱，我點解會咁咧？我記得我女 K2 嗰年有一日深夜敲我哋度門，跟住不停咁講大劑啦，死梗啦，今次大煲鑊啦，爸爸媽媽起身啊！我咩事啊？佢話老師話咧，聽日要帶水彩筆翻學校，我哋屋企冇啊！我話使乜講大劑咩死梗啊？邊個學噶？你咯係嘛？你成日都講嘅。喺嗰一刻，我改對白。我改嘅對白係咩？冇問題，有辦法試下啦，你得嘅你做下。所以而家我個女會咁講，我孫都會咁講 ，no problem。心裏的對白，你講正向，你講教育，係呢種生命嘅傳遞。你留意下你自己講咩？嗰句嘢你唔講出嚟嘅，可能又嚟啦，冇得救。冇辦法，定係有辦法？得嘅，
試下啦。嗱，希望大家你今日乜嘢都聽唔到都唔緊要，試下喺呢度揾一啲說話記喺心裏邊，重新學習一個習慣。你知唔知幾多日可以改啊？有冇聽過？21日吓，你不停咁提翻自己，慢慢改，獨立自律，唔好睇少呢啲習慣，定好習慣，幾多點到幾多點做咩嘢，唔好自由。我試過有個屋企，佢話俾我聽啲仔女完全唔聽話，我去到先知，佢係任何時候都可以食晏晝早餐同埋晚飯，你明唔明啊？即係咧冇定時啊，你乜嘢都唔定時，冇咗個規矩咧，就好難搞啊。好，落去，有冇俾佢做家務噶？由於我嘅女婿係 ABC American Born Chinese，佢係相信乜嘢都要自己做，所以我嘅乖孫2歲嗰啲咧，已經自己拎衫去沖涼，然後自己沖涼。嗱，我湊我女嘅時候都未係咁噶吓，佢哋係攞花灑洗頭吓。我話咁你唔驚佢洗唔乾淨？佢話唔乾淨，佢哋下次會乾淨噶啦。咁即係有一本書叫做要學做一個大人 ，Learn to be an adult， 係史丹福大學嘅教務主任寫，咁厚，我買翻嚟睇。佢話呢一代嘅孩子唔識得自己照顧自己，因為佢咩嘢都有人幫佢做，斟杯水都唔識，唔好講開支票、開戶口、同人相處。所以佢寫18歲應該有嘅嗰種嘅能力，家務係其中一樣。有冇叫小朋友做家務啊？有冇？洗菜有冇試過？佢唔肯食飯，佢自己洗嘅米佢會食噶？洗米都好容易啫嘛，係咪？嗱，諗下好冇？呢度講晒不同年齡孩子嘅家務，影低佢啊，試下，俾佢哋試下做啊。Be kind， 對人好點啊？人哋會對你好。當然你話對人好會俾人利用，有，但係當我哋懂得付出善良嘅時候，我哋係會有回報嘅落去。啊，其中一個美德啊，呢個我都好中意嘅，俾嘢要雙手接啊，食飯唔揀菜，見到長輩主動叫人啊，同人通電話要點點點啊咁。喺而家呢個年代，我想講第一，堅韌力有冇聽過？以前講 EQ 又講 AQ， 而家堅韌力就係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你堅持落去繼續做，咁會成功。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做到一半，我哋放棄先，不要放棄，係嘛？有好多時候係我哋點樣教佢，點樣傳遞落去。堅韌，你記住而家好緊要，誠實。佢話家長有2樣嘢，誠實重要，還是成績重要？你叫佢唔好講啊，亦都唔算講大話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只不過知情不報啫。但係我好想知，你想將乜嘢嘢擺喺你嘅孩子嘅生命裏邊，佢會一世都記得。誠實，我成日都覺得係一個人嘅骨幹嚟嘅。我訪問過喺 ICAC， 俾 ICAC 捉咗，我哋叫佢係即係做假象，但係呢個人係一直都攞10大，即係嗰啲傑出好學生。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咩？佢爸爸媽媽教佢，你都識噶。我話你爸爸媽媽細個點教你？佢話我屋企窮啊，我爸爸媽媽同我講，人最緊要賺多啲咩錢。咁我話佢有冇同你講咧？可以點樣賺錢？佢話有啊，佢講4個字嘅，叫做不擇手段都得。所以咪個仔咪會咁。當然後來個仔信咗耶穌，好大改變。但係真係家教就是家教。好，落去啦。呢3點。延遲滿足，而家能夠做嘅盡量做。佢要嘅嘢唔好即刻俾佢，要佢等，真係有用噶。EQ 最重要嘅觀念。第二，佢要識得一個人自己玩自己嘅遊戲，閱讀又好，砌 puzzle 又好。自我激勵就係當佢唔開心嘅時候，俾佢1-2句說話，我咪俾咗乖孫，唔好放棄，我試下啦，係咪？即係俾佢識得自我鼓勵 ，I can do it。腸仔包嗱。EQ 本書就教你最中意食栗子蛋糕，食蛋糕定係食栗子啊？先啊，食蛋糕先。
最尾先食栗子。所以我當時我睇咗之後，我教我女最中意食腸仔包，咁食咩先啊？包，跟住食腸仔，真係有用噶，延遲滿足你。猶太人嘅德育係一個嘅藍圖，你嘅信念，我覺得主動行善勝過被動行善，誠懇謙虛，排除自私。嗱，呢啲都係讓我哋孩子咧繼續喺個社會可以繼續落去。提到咧就話正向父母啦，咁其實一個專注聆聽咧係好重要。咁啊最近咧我自己都入班房同學生一齊食飯，咁啊食飯期間又傾下偈仔。咁但係咧我又諗啦，如果家長喺屋企，究竟有咩時間，即係嗰個叫做專心聆聽係做得會更加有效度咧？有冇話上晝啊、中間啊，定係即係臨瞓啊，或者請教下羅博士？嗱，其實咧你要觀察到孩子咧咩係最精神嘅時間，你同佢傾偈。咁每個人都唔同嘅，有啲食完飯就想瞓覺，有啲咧好似我咁樣食完飯我就好精神嘅。咁你問我係咪揀瞓覺之前咧？瞓覺之前可以講下心事，但我有啲唔係好贊成瞓覺之前同佢講故仔嘅，因為咧你講個故仔嘅目的就係想佢瞓覺。而佢未必專心聽個故仔，咁我自己就覺得你要留意孩子邊段時間，譬如有啲咧係佢放學翻嚟好，即係有啲攰啦，咁啊會同佢食佢中意食嘅雪條啊、薯片啊，我唔知你俾唔俾啦，咁啊同佢傾下偈，問下佢學校今日有咩開心嘢啊，係咪？唔好問佢做咗功課未啊，改口得唔得？你等佢突然之間發覺，咦乜你問第二啲問題咧，佢會覺得有興趣回應。咁樂觀積極都好緊要嘅。咁頭先嗰位子善嘅小朋友啦，咁媽媽都話佢失敗咗，佢會再嘗試嘅。咁因為我哋啱啱 K1 咧都教小朋友咧要積極啦，同埋要堅毅啦，同埋做錯咗唔緊要落耶。咁但係家長係咪都要有呢個信念先可以培養到小朋友咧？我好希望，亦都好盼望家長有呢個信念，因為呢個信念唔單止傳遞俾小朋友，而係當我哋面對我哋人生，其實可能你要聽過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咁你成日或者你憂慮，其實好多嘢係你憂慮未必發生嘅，你咪唔緊要，今次考得好你下次好啲，但係佢下次跌一跌又再鼓勵佢。咁但係你如果問我，父母嘅積極樂觀係好重要。3個信念，我成日都話信望愛。信係我相信咧，我係孩子最好嘅爸爸媽媽，唔好假手於人。第二，盼望係佢明天會更好，佢越嚟越好嘅，一代比一代好有盼望。我哋可以俾佢嘅咧就係不離不棄嘅愛，無論佢考成點，無論佢點樣頂嘴都好，依然張手迎接佢翻嚟，因為我哋係佢爸爸媽媽，屋企係佢嘅州。佢可以翻嚟埋州，係咪？埋州就最安全。咁但係咧，我都想咧做一個小總結。如果真係幫我哋嘅學生啦，或者小朋友啦，即係建立信心，會唔會有啲錦囊？譬如有3招，總結3個方法。最重要呢3個方法就幫到佢自信咧。羅博士，自信咧就係要佢自己中意又想嘗試嘅嘢，你喺嗰度會建立到。喺佢最差嘅嘢咧，你就會打低佢。頭先有啲家長都知，咁你要揾嗰樣嘢出嚟。咁第二嗰樣嘢係乜嘢咧？嗱，8種智能，我睇我記唔記到？數學智能、語文智能、音樂智能、空間智能係畫嘢嘅，運動智能、人際智能係同人嘅相處嘅，自省智能同埋自然智能。咁我一路都覺得好好，但係咧好得意咧，嚟咗香港咧就發覺點咧？家長就樣樣都要佢學。佢邊度學到咁多？你帶佢去睇下，俾佢揀，最好俾佢揀數學又好，運動又好即係等佢揀咗，然後去學。咁喺學嘅當中，到第3咧，就俾佢專注去學。咩叫專注去學？唔好學3個月，你要同佢傾掂數㗎。你真係好想學打籃球嘛？嗱，學起碼要學幾耐？2年，我咁樣定。即係你要佢持久嘅去學嘅，就唔係咧學得2個月好辛苦，我唔得。OK 咁我覺得呢幾樣嘅堅持可以慢慢讓佢喺嗰個運動裏邊咧揾到佢嘅自信。係啦，咁頭先咧我都聽到羅博士講話愛啦，咁其實咧我都好同意嘅，因為喺幼稚園裏邊咧，家長咧係要
多啲俾愛嘅小朋友，因為咧小朋友感受到愛，佢第時佢會識得愛自己同埋愛別人，呢個都好緊要嘅。係嘅，因為咧即係家長啦，就係小朋友嘅榜樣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家長做得好，自然小朋友都會做得好。中國人有句說話啦，身教重於言教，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想有個乜嘢嘅孩子，首先家長你要做好咗自己先。